田徑隊可以話係我第二個屋企，喺拔萃賦予咗我嘅價值。大家都係一條 team 一齊去一齊贏一齊輸嘅，所以都係一個好大嘅家庭。俾咗一個好嘅場地同埋好嘅設施俾我去練習去進步。就算讀書有壓力都好，考得唔好都好，其實翻嚟練習同一班朋友、同一班隊友一齊練習係好舒服咯。隊長唔一定要最勁，成績最勁，但係一定要有一定要有好嘅領導能力。大家喺 Interschool 裏面一齊攞到自己最好嘅成績啦，控制個心態啦，嗰個比賽心理質素啦，穩固翻基本嘅技巧。咁我對佢哋有信心。咁我嘅期望都係希望佢哋盡力做到最好，做到比自己原本定嘅目標更加好。咁贏同輸都係冇乜所謂嘅，因為我哋贏過，輸亦都輸過。田徑隊咧係好團結啦，咁亦都可以俾一個力量，我哋可以喺學界入邊係發揮到自己最好啦。Don't dwell on the past。可能之前有啲嘢做得唔好，考得唔好，可能學界真係唔好再諗咯。